依家有光，不如揾下個袋入邊有冇 GoPro 嗰個嘢。頭先咪揾到咯。我幫你。跌咗啲咩出嚟？係咪真係跌咗個蓋？好似係跌咗個蓋。就話睇下會唔會跌咗頂帽度，睇好似冇咯。咁咯。點會甩到出嚟呢個蓋？嗰個蓋係可以喐動嘅。但係而家咁睇就冇咯。有冇？啊冇。我應該黐個料貼黐住嗰位先。唔使，佢應該用到 OK 嘅。我驚你揾到底。我驚落雨啫。點啊？你狀態？黐咗肺，啲頭髮又係咁吹我塊面度。我有急尿，佢哋喺邊啊？